最初接受傳承嘅工作嘅時候呢，眨下眼啦，即係都咁多年啦。我哋係好希望我哋嘅同學唔單止係能夠為港彩帶去一個新嘅里程碑，俾佢嘅新嘅面貌。咁呢個就促成咗我哋要去澳門同埋廣州，我哋希望佢負起傳承嘅責任。李日波師傅咧，實際上就係澳門嘅港彩大師。我跟李日波師傅學習咧，已經係好幾年嘅事啦。而家咧，我亦成為師傅嘅徒弟。我嘅學員能夠喺我嘅師傅嗰度咧，係掌握到技巧，真係一個緣分嚟嘅。做港彩傳承咧，就係一份責任，一份熱誠啦，差唔多係當咗自己嘅使命嘅。同幾個學員嘅感情，好似我哋泡一壺茶咁樣，越嚟咧係越濃嘅。由關注自己嘅創作，係放咗個重心去佢哋嗰度，我係對佢哋好有信心。傳承港彩嗰個路咧係好難行嘅。當日咧睇住師傅教我徒弟嘅時候咧，唔止覺得有人同我一齊行，仲覺得我呢一個傳承嘅棒係可以交俾佢哋，請佢哋咧繼續去走，繼續咧發光發亮。